我已經用你沉香精油3克嘅，我都用咗6支啦。用好唔好用啊？好用，因為我今次整親個腳，有啲香蓮姐咁扭親隻腳，跟住我就搽咗兩支3克嘅沉香精油。嗱，佢用呢個嘅扭咧，佢係好好嘅，我哋唔使好多嘅，我哋啲多就得㗎啦，你睇唔睇到啊？我唔係啲多，因為我扭親係骨折㗎。哦，咁咪好大劑嘅喎。後尾我都攞沉香精油捽好咗啦。你折咗你都捽得好，唔係嘅。係㗎，佢腫，佢差啲消腫啊嘛。嗱，你消腫慢慢捽佢，你少行啲過去，多啲捽佢就得㗎啦。嗱，你睇清楚嗱，折咧就要去睇啊。如果腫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。冇事啊，嗰啲輕微嘅又唔係話。我哋嗰個有人話點解有啲人賣到咁平？因為我哋冇侵嘢落去嘅，呢個天然松流啊，係天然松流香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。呢個好少有嘅咋，幾廿年一棵樹先至一棵樹，入邊得一嚿仔嘅咋，所以佢有沉香螺旋醇，佢係我哋國內唯一一個可以入藥嘅嗰個東西嚟㗎。你好啊，阿英姨。小婉你好。係。我依個沉香精油真係好好，我即係年廿幾嘅時候啊。咁啊，我又飲嗰啲安糖又好瞓啦。咁呢幾日過年食啲肥膩嘢多，頭又瞓唔着喎。咁我又攞啲沉香精油搽喺個雲章度，15分鐘我就瞓着覺啦。沉香咧，佢有助某面某，同埋咧佢可以起到嗰條引嘅作用，即係好似我哋呢度唔自在嘅，我哋可以加埋比如我哋嘅化家紅，我哋食化家紅係咪放少少沉香落去啊？有啲人咧煲一次沉香嘅茶要成萬蚊嘅嗰啲人，應該嗰啲極品啊超級識得消費嘅人咧就識㗎啦。288蚊精油送掛式嗎？唔送啊！冇掛式㗎，冇啊！288蚊你乜嘢都冇得送㗎。買1克個係冇㗎。係啊，因為人哋冇完全3克嗰個底好多嘅。係。又大支又好用又用得耐，係而且個底啊，你睇下233蚊幾錢嚟啊？幫我計下攞個實際數機嚟，288蚊乘以3。因為我就係早嗰時候買你1克嘅，後邊又全部都係買3克嘅。係啊，你864蚊上唔到安堂㗎，阿鄉下妹，你要私聊阿亮仔就上唔到啊！嗰個價錢俾人哋告啊，平得滯。冇錯。你睇下你幾錢啊？864蚊，你買3克都，但你一次買3克嘅話，慳咗76啦，慳咗76蚊，慳咗76蚊，我仲可以送一條180蚊嘅嗰個沉香鏈俾你。冇錯。就得31份啫喎。咁你話好冇啦？你關注阿英姨幫我送一瓶噴霧俾佢。咁你唔送邊個啊？送埋俾呢個開心，因為佢真係用過嘅。嗱，我用過好多啦已經。你準備好未咯？嗱，呢條嘢咧就送唔出嘅，單送就送唔出㗎，冇辦法㗎啦，只能夠咁樣啦。咁啊，阿林總就當係我送阿林總送俾你哋嘅新年禮物，係中國死孤寒鬼啊，成日都係咁嘅。咁今晚如果佢哋拍晒嘅，冇呢個沉香鏈嗰個旗艦沉香鏈嘅，就只能夠送雲香啦，好唔好？準備好未？好。1、好，我落咪上啊。2、3，上車。好，而家上咗啦。你幫我睇住，咪死啦！超咗咧，你賠唔到喎，要賠錢嘅。揸緊時間，因為就算你成本1寸都要188蚊㗎啦，呢個手指。嗱，係啊，成本出廠價係要188蚊呢一條嘢。今日擺明就係報復阿林總啦。唔講呢個啦，嗱呢個咧係旗艦沉啊，係旗艦沉，你睇清楚喎，係旗艦沉香啊。呢一條都係沉香嚟嘅，只係品種唔一樣啊。我哋嘅白木香咧係可以入藥嘅，但呢個咧係唔可以入藥，但係可以適合日常嘅佩戴。咁同樣咧，我哋瞓得唔好咧，我哋都可以用呢個旗艦沉㗎，係用呢個旗艦沉啊。已經俾人哋拍咗6瓶啦，而家俾人拍咗7瓶啦。有乜嘢好啊？有乜嘢？你平時又瞓得唔好？平時瞓得唔好啦，整親啲腳啊、手腳有時屈親啊、扭親啊、腫啊嗰啲真係好好用㗎。真係好好用㗎，又即係你係冇嗰種痛嘅感覺。我已經2次跌親個腳。香嘅你私聊佢，如果唔係唔小心發咗一條呢啲嘢俾你咧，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包括你辣親手啊！春暖花開問咗 N 次，你都唔覆人哋。係，唔係阿梁姐話齋，比如你啲油彈親個手都係㗎。彈親個手你搽落去就唔痛㗎啦。最好。佢個止痛係好好㗎。知唔知咩叫紅火蟻啊？同埋咧，我哋個心翳下嘅，阿陳太要雲香㗎。你個心翳下嘅，特別係老人家驚住突然之間咧釘雞密實嘅，晚上釘雞，日頭密實嘅朋友仔啊，你一定要試。我老豆咳到好犀利都好啊，呢個朋友仔話，你可以問下耳拍嘅記得喎，耳拍嘅記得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喎，唔係同你講笑喎，唔緊要，唔使多謝我㗎。你識嘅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係第一次買我哋嘅沉香精油嘅，你咧買288蚊嘅，788蚊嘅咧佢係冇得退㗎，我講明係冇得退㗎，謝絕退㗎。因為佢已經優惠咗俾你哋，你一撕開過咧，人哋嗰瓶嘢咧就冇用噶啦。你聽唔聽得到？真係好用，我同你講。因為我再強調一下，有人話咁平，有啲人咁貴，點解一定要賣呢個？我呢個都唔叫貴啦，我呢個沉香精油點樣？唔貴，因為我去過其他地方買過，我去過其他地方專門買沉香嘅好份，佢都好貴。而且你要聞，你叫你個妹，你個妹聞下佢沉香精油嘅味道。有啲1克賣到700幾蚊1克都有。啊，冇錯，而且我哋呢個咧已經有2-3年嘅咯喎，我哋呢個沉香精油有冇啊？有嘅，有2-3年啦喎，已經純化到有花香味嘅啦喎。因為呢個係天然嘅，抹咗真好瞓。係啊，唔好。係啊，我有時我瞓唔好瞓啊，因為我買咗個香包嘛，買咗個香包，我滴啲落你個香包嗰啲絲嗰度啊，跟住成晚瞓係好瞓嘅，好舒服嘅個人。係旗艦嚟㗎，我哋係唔可以滴呢個松留香嘅精油落去養㗎，因為佢本來就有油㗎啦。因為佢而且同埋咧，佢係唔同一種香味嚟㗎。唔同一種香，你唔好搽落去啊！呢條我哋平時日常咁樣佩戴就得㗎啦，唔好濕水啊！
我哋呢一條係旗艦香嚟㗎嚇，我哋呢一條咧係乜嘢嚟咧？我放喺包裏邊感覺會流的。哦，咁你流嘅話你要放好啲先得㗎，你放落個包。佢擰得唔夠正應該。你擰得唔夠正喎。我包住。係啊，擰得正唔會流嘅，我經常都係咁放嘅。你拍晒個鏈，你而家拍咧就拍啦，剩翻6條鏈，剩翻6條鏈啊！直播間朋友仔啊，剩翻6條啊！